原汁原味就係焗出嚟嘅，呢個就係紅衫魚最好食嘅做法之一，冇得反駁噶。中西混煮澳門味，大家好，我係風騷台嘅賢哥，今日教大家煮一道經典嘅土餐葡菜，葡式青燒紅衫魚，喺屋企都可以做出西餐廳嘅味道。嗱，呢條就係紅衫魚啦，得條大骨冇細骨噶，啲肉好鮮甜，大人小朋友都啱食噶。魚呢，我哋已經提前處理好，洗乾淨。揀魚一定要揀啲新鮮嘅，成條完整嘅，隻眼睛好似水晶球咁樣，啲肉有彈性，冇異味，條魚咁就新鮮啦。葡國菜呢，關鍵係要夠葡啊！呢個就係我提前用新鮮嘅番茄、葡腸、洋葱一齊熬出嚟嘅番茄醬啦。用葡腸呢會更加突顯出佢嘅風味啊！咁葡國菜呢，烹調海鮮呢，主要食佢嘅原汁原味，所以調味呢係會偏淡啲嘅。嗱，依家開始調味啦。首先俾蒜頭、少少粗鹽，再放2片檸檬、香葉，用嚟去腥增香，加啲水、白葡萄酒，醃佢大概15分鐘，等佢有個底味先吓。好啦，想要條魚煮得又香又滑，呢一步至關重要，繼續睇落去啊！做煎焗呢，或者做咩都好，落鑊前我哋一定要用紙巾吸乾啲水分，咁樣煎出嚟先夠香夠入味。熱鑊冷油，放少少橄欖油。將魚煎到兩面金黃，注意啊！我哋依家用慢火煎，咁樣先至可以激發出魚嘅鮮味。嗱，依家煎到差唔多啦，我哋裝起身先，放入我哋切好嘅洋葱、彩椒，爆香佢，倒入我哋事先熬好嘅番茄醬。想要好食啲，就加幾粒沙白落去，鮮味直接提升幾個 level 啊！嗱，依家落煎埋嘅紅衫魚，仲有葡腸、橄欖，一齊中火焗佢5分鐘。哇！一打開蓋，啲香味撲鼻而嚟啊！同大家試試先啊！夠香夠滑，番茄醬啲酸甜恰到好處，啲肉索晒啲茄汁同埋沙白嘅鮮甜，簡直就係鮮上加鮮啊！原汁原味就係焗出嚟嘅，呢個就係紅衫魚最好食嘅做法之一，冇得反駁噶！嗱嗱聲翻去做，記得喺評論區同賢哥互動，嗱，記得交作業啊！